好，今次咧就27條啦，咁啊有個咁嘅 reaction 嘅，跟住佢就話啦，sorry 啊，如果個 SO2 嘅濃度咧，我突然間喺同一個溫度啊 constant temperature 嘅時候咧，我增加佢，溫度不變，但係濃度增加嘅情況之下，咁啊 rate 同埋個 collision 會點咧？首先背過㗎啦，濃度上升 rate 必然上升啊，所以一係 A 一係 B， 唔會 C、D remain change。跟住去到 collision 呢個位咧，我估佢應該係想 fit 大家嗱，因為咧rate 轉變有好多唔同方法嘅。舉個例子啊，例如如果溫度轉變嘅話咧，咁啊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啲 reaction particles 咧 collide 多咗，佢多 kinetic energy 撞嚟撞去啊嘛，大家 energy 又會高咗係咪？所以撞嚟撞去又會有啦，大家都擁有多啲能量 average energy 多咗都係會有嘅。但係今次咧，我哋就唔係呢個 case 喎，我哋唔係溫度上升，我哋 constant 㗎，我哋係淨係濃度上升啫。濃度上升咧係唔好似溫度咁樣上升，大家多咗 energy 唔會嘅。佢哋嘅 average energy 係一樣嘅，純粹係濃度上升即係逼咗，咁你會撞多啲，碰撞嘅次數會高啲嘅啫。咁所以就唔係 high 啊，即係 more energy on average 就唔啱嘅，應該係 high frequency 嘅，即係你碰撞嗰個頻率咧會高啲，咁所以應該係 boy 嚟㗎。